日本蕉叶集团 Asahi 想卖青岛啤，足足存咗成年，终于都成事啦！买家并唔系传闻中嘅加士伯，而系一啲啤酒业务都冇嘅复星。拍拖七年，最终分手收场。日本最大啤酒公司蕉叶集团将青岛啤全数沽清，变相撤出内地市场。买家是完全没有啤酒业务的复星国际，牵头以每股27.2毫2，即是66亿，接收近1.8%的股权，每股折让高达32%，成为第二大股东。复星董事长郭广昌在微信公众号就说，自己30年前悭两餐饭才买到支青岛啤，形容收购是历史责任，希望两间公司共同发展。以往就係消費層面咯，做過好多不同嘅投資咯。咁當然即係你話我哋所謂嘅業務不過效益啦，即係個協同效益。復星又未必話即係喺呢方面好專注喺做啤酒行業咯。咁但係可能喺佢個業務投資嗰度啦，即係消費品嘅業務投資啦，加多一條產品線，咁對佢嚟講，佢覺得比較完整一啲咯。大家比緊佢估值都唔係太平咯，咁講緊即係個預測市盈率都係超過30倍個外嘅，咁啊，所以即係短期呢單消息，我估計要對股價帶嚟嘅刺激就唔係咁容易啦。投資界普遍形容兩間公司毫無協同效應，不論花旗、高盛定係瑞信，都相信交易無助扭轉青啤近年挨打嘅狀態。事實上，主打中高端市場的青島啤在內地市場排第二，但近年一直被華潤雪花撳住打，而百威英博亦都急起直追，同青啤的差距不斷收窄。瑞信用聖誕大減價嚟形容呢次交易，蕉叶集團急需現金周轉還債，以平價轉讓青島股份。花旗更加認為復星作為第二大股東，唔能夠干涉青啤的運作，維持沽售評級，目標價比現價仲低30%。雖然睇淡交易，但大行對於啤酒行業嘅睇法並非太淡。睇翻過去6年，內地啤酒產量受到天氣以及打貪影響，一直放緩，直至今年頭7個月先出現翻正增長。花旗建議沽青啤買潤啤，美銀更加將華潤啤酒目標調高到去32.2%，認為潤啤可以維持市場領導地位，亦都唔排除會同國際品牌合作，帶動產品毛利上升。